我發覺好多人都有一個通病，就係唔識得拒絕人。同事叫你幫做嘢，你唔好意思推；朋友問你借錢，你唔好意思拒絕；親戚叫你幫忙，你硬着頭皮都應承。結果呢，你幫完人哋，人哋唔會覺得你好好，反而覺得你嘅付出係理所當然。你越係好講話，人哋就越唔會珍惜你。我話你知一個真相，你點樣對待自己，世界就會點樣對待你。你成日委屈自己去成全別人，別人就會習慣性忽略你嘅感受。你成日唔敢講唔好，別人就會覺得你冇底線。到最後最攰嘅係你自己，最委屈嘅都係你自己。學會拒絕，唔係叫你做個冷漠嘅人，而係叫你守住自己嘅邊界。唔屬於你嘅工作，唔想做就推；唔想參加嘅飯局，唔想去就唔去；唔想借嘅錢，唔想借就拒絕。你放心，真正在乎你嘅人唔會因為一次拒絕就離開你，而因為拒絕就離開你嘅人本來就不值得你留。記住，你嘅時間和精力都好寶貴，唔好浪費喺唔值得嘅人身上。學會拒絕，你才會被尊重。我發覺好多人都